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琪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今次帶大家去整魚脷同埋去釣魚。呢度有個麵粉，呢度有個雞蛋，呢度有個蜜糖，呢度有調味料，呢度有酒，呢度會有橄欖油。而家倒少少麵粉。就會有個雞蛋，好緊張而家打雞蛋。好，哇，咕咕，加少少蜜糖，好，等我打開，少少，加少少調味料，加啲酒落去，最後倒啲橄欖油，而家戴手套撈勻佢。我覺得好似會有水嘅，大家跟住我釣魚啦！我大家帶到碼頭去釣魚。我釣咗魚啦！我今日釣咗條魚啊！我好開心，係喂水母。我覺得我好想食魚，我都唔知好味定唔好味。佢死咗，因為佢哋冇水咯，冇下佢嘅。你遲啲可能釣魚咧，你都可能有機會釣到，可能有機會都唔會釣到。拜拜 ，Good video。你拎個袋啊，子琪。你拎個袋過去啊。係啦，你拎過去啊。係啦，你拎過去，唔使驚嘅。係啦。好。這個要炸手咯。過返去先。子琪，你過去啊。好。即係講乜嘢啊？謝謝。好，我哋而家係畫個正方形先。首先，我哋係做呢支筆，晚餐啦。好，所有嘅海洋生物都食晚餐啦。拜拜。下次再見 ，Good video。